哎呀，又開到嗰啲 number 咧，唔係我以前中意嗰啲喎。次次都係開咗隔離嗰個 number，輸晒啦啲錢。如果係應該下一次會捉得到啱嘅啦，不過而家又冇錢，點算呢？有錢我一定捉到個啱 number 㗎，就要有錢先得咯。我知道有心水㗎，有心水。點咧？Amanda有冇幫到咧？我都識到有個人嘅，佢係專門借錢俾人。好啊，因為我真係需要，我而家我會贏翻嚟噶嘛。如果有本錢，咁麻煩你可以介紹幫下忙啦。咁你嗰個人喺邊啊？招手啊，招手。咁啊？咁我幫你問下佢。攞手叫乜嘢？喂，過嚟啊！我真係你好啊！有人想揾你。係啊！你想借錢啊？係啊，唔該你。真係不過10磅要還15磅嘅喎，O 唔 OK 啊？冇問題嘅，下一個 number 咧我實中嘅，因為我係知道嗰幾個號碼會出啊嘛。OK。咁我贏咗咧，都唔緊要。都幾好，我都贏咗2鋪啦，翻咗本啦。我還翻啲錢俾嗰個借錢嗰度先，還翻俾佢，我爭佢30磅啫，咪還30磅俾你咯。30磅唔夠喎，搞錯啊！借咗好多錢俾你喎，要俾利息嗰啲，呢啲真係30磅利息嚟，就唔得，再俾多啲，唔得係咪？我再打你30磅。你諗下清楚啊！你唔止啊，爭我好多啊，爭成3000磅啊！我走啦，冇可能㗎！我冇錢啊嘛，我借你30磅還30磅，借咗35磅啫，你冇理由要我咁多利息㗎嘛？咁點算啊？我賣身都唔掂啦，係咪？我贏咗咁多錢都唔夠還俾你，點算呢？點算呢？我要求人哋幫助啦，求人哋幫我啦，幫我 help me， 幫我啦。真係冇鬼用啊！輸晒，明明開個號碼又開唔到，冇晒。你快啲還翻啲錢俾我！你仲愛唔愛多啲啊？你爭我成20磅，好多錢㗎嚇！再唔借，好可能會仲要多啲喎。你而家借咗10磅，再要還20磅，你我借唔到？輸晒啦！有你借俾我100磅，不過你要還佢，你要還1000磅喎。一定嘅，我一定還嘅，一定有嘅。OK 啦，一定有好多。1000磅都得。幾多都得，因為我會贏㗎嘛。好啦，OK 啦，我有錢就得㗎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